晨早流流9點鐘呢，我哋就已經到咗呢一間阿雅藝技體驗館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要被安排入一個 guest room，咁就開始填 form 啦，同埋揀我哋自己想要嘅 package。我同 Felix 咧就揀咗呢一個 couple shoot 啦，咁就包括佢4張 studio 幫我哋影嘅相。咁朋友咧就揀咗 individual 嘅。咁係咯，記住提大家嘅就係呢一張 form 上面一定要剔呢一個散策追加60分鐘，即係俾多少少錢就可以自己出去影60分鐘嘅相，然之後再還衫。咁啦，我哋而家要開始啦，個領係非常之大嘅，同埋個背脊都係非常之大，好似要油白晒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準備開始化妝。咁咧一開始我哋就笠咗一個呢啲假髮嘅頭套。化妝師咧就會幫你按摩、按摩再按摩，然之後再上妝。呢個咧就係粉底啦。本來咧以為要搽好多層，點知唔係嘅，佢好實嘅質地，所以咧輕輕一搽塊面已經好快變白晒。咁妝容咧都係粉紅色、紅色為主噶啦。化妝師咧首先就幫我做啲 highlight，咁然之後咧就畫眼、畫眉，再畫嘴，咁就搞掂噶啦。眼線得幾粗，人哋都要搽眼睫毛的。掂啦，其實佢嘅程序同普通嘅化妝都差唔多，只不過佢啲所有嘢都比較紅咯。而家咧應該就要整個頭啦。首先呢，就戴一個假髮網，梳順兩邊呢，之後就戴呢個好重嘅假髮，再將側邊兩側頭髮收埋上去。最後呢，如果你有染髮，佢就會幫你噴黑啲頭髮佢，已經黑晒，咁就俾大家睇下我嘅頭髮整成點啦。搞掂咗個頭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換衫，咁就首先要打底先嘅。哈哈，大家係咪覺得我呢個化妝姐姐好靚女呢？其實我已經偷望咗佢好多次㗎啦，哈哈哈哈！耶！我哋開始揀衫啦，你記唔記得我揀咗紅色定係橙色呢？哈哈，你陣間就知㗎啦。其實呢，今次係我第一次嚟京都，第一次着呢啲傳統嘅服飾，我內心都好興奮嘅。咁呢，我領略到着呢一啲藝伎服嘅真諦呢，就係只要企定定喺度，乜都唔好喐。咁佢叫你舉手你就舉手，佢幫你綁你就由佢綁，佢幫你着你就由佢着。連腰封嘅顏色都有得揀㗎，你睇我隔離嗰位小姐又糾結緊啦，咁我就揀咗綠色，都幾襯啦。最後一個 step 呢，就係要揀頭飾啦，我呢就揀咗呢個橙色嘅 match 晒我個顏色啦。冇記錄咁就搞掂晒啦，噔噔。咩做呢？就係佢會喺佢呢度室內咧幫我哋影4張相啦，然之後呢，就有60分鐘出去俾我哋自己影相嘅時間。Studio 啲相已經唔記得咗擺晒喺邊啦，不過後尾 Oh my God，竟然喺官網見到自己咯！哈，特別推介呢，佢呢個花園影相都幾靚㗎，好有日本傳統嗰啲相嘅 feel 啊！好沉氣，再提大家填方嗰陣時一定要剔呢一樣。咁我哋出門口啦，估唔到呢啲藝伎嘅木屐咧咁高嘅喎，同埋呢啲姐姐咧就教我哋咧藝伎一定要拎籃拎喺左手邊嘅。哈哈，我超興奮啊！咩事？呢60分鐘呢，我哋就去咗阿雅附近一間叫御守神社嘅地方影相。哇！真係一入去咧，已經變成各國家所有人嘅攝影景點啦！救命！頭先同我哋合照嘅日本學生見到我哋好似好興奮，狂喺度尖叫。我哋入到門口，基本上未停過影相，即係除咗自己影自己之外，係已經俾啲遊客不停輪候。而一班強國團啦，強國團好犀利，係咁衝埋嚟影相。係啊，係衝埋嚟嘅喎，真係。當中我哋係 props，同埋當中我哋同埋咧，佢係唔會問你嘅喎，佢係直接咧，因為我哋想影嘛，佢幫我影，即係直接衝埋嚟我身邊喎，即係逼住咧一定要影嘅喎，真係好誇張。誇張，仲一嚟之後就一窩蜂咁樣就。係啊，我哋而家變咗景點。
練啦。咁今日嘅藝伎之旅已經完成咗啦，而家咧就翻嚟拆翻個頭。輕手，即刻輕。房咧係呢個 locker 嘅，同埋咧佢有一個可以伸縮嘅花灑啦，咁可以洗頭洗翻啲黑色嗰啲髮膠。亦都有呢啲卸妝啊或者 skincare 嘅嘢。咁我而家咧就搞掂啦。洗完晒所有嘢啦，還原翻就翻正常噶啦。好啦，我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彩呢一個門口先，大家認住呢個橙色嘅幕，跟住啊呀，同埋咧認住呢啲相咯。其實我呢度都有彩嘅日文係啊呀，咁呢度就係佢呢啲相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個藝伎回憶錄 video 啦。咁我會再打啲 details 喺度嘅。如果大家想去京都又想嚟玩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呢一間都 OK 嘅。三個舞技都唔想拎住啲嘢，結果我就有啲膠袋，有相機，跟住仲穿越咗。